唔好意思。因為有隻中喺度中下地啦，點下茶飯啊，嗰陣都開放啦，用格魯吉啊，手機叫佢使國貿之後用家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你又好啦，我同我算真係大嚿佬啊，大嚿佬食啊，大嚿佬不快雜然又慘我真係好中意呢款車，我好中意呢款車，呢款車冇嘢，我純粹覺得將呢款車舒服。新車反而冇咁舒服，因為呢架車比較靜少少。佢話引擎聲好靜嘅，個引擎聲好正咯，我覺得。新車嘈啲咯。呢架舊車嚟第三代算舊舊地咯。你係地鐵嚟啊？中意巴士同地鐵咯。香港嗰個厭曬啦，已經。我搭去大劇院。好正嘅，個引擎聲正。錄到啊，錄到，好清楚啊。西門子嗰把聲好正㗎，係啊，個引擎西門子㗎。國產嗰啲引擎反而冇咁勁。咦，唔係喎，老街喎，去老街喎，係啊，3號線。未到，未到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啦。呢邊啊？哦，呢邊。唔好意思。